學人玩咖啡，等陣先。呢個咩嚟嘅？咖啡機啊，咁細部嘅。即磨咖啡機嗱，打開啲豆喺度啦。聞唔到。誒，打嘢。咩你？咁細部嘅？冇諗住要嚟喎。吓？嗱，我特登整俾你飲。哇！咦，未落水啊？水幣啊！識唔識㗎？嘈啦，唔係點？你要吸啊？唔使啊，呢度咯，嘢。唔係點叫開箱啊？呢度係啊係啊係啊！呢度邊邊啊？係啊！咁啱沖杯咖啡係幾多錢啊？我想問。貴過 Starbucks 啊！吓？因為我啊，佢有埋個嘢嘅。有冇奶㗎？咩啊？齋啡啊，識飲點會飲奶㗎？自己加都奶唔係咩？自己加嘅咩？開咗泡安啊！包嘅哇！好掂啊！幾耐嘅？磨完佢一路流出嚟㗎啦。攞定個杯嚟啊，姐姐。未得嚇，磨完啦，嚟攞嚟啊，攞嚟！我有咖啡杯嘅。快啲攞嚟啦！哦，係咪要撳？咪要撳嘅？係咪撳呢個？撳咗啦呢個。陣間一桶。呢個？哦，係喎。阿妹知喎，係咪扭煲緊啊？要等啊！有聲啊！嗱，煲熱緊啊喂！有煙啊？係啊係啊！啊，幾好玩啊！喺邊度買㗎？啊，有人送。咪係邊度嘅嘢嚟？唔知一啲識飲咖啡嘅人咯，點知唔係我咧？咁你整咗幾多咖啡豆又喺邊度飲啊？我喺邊度？揾人買做咩佢？買嘅，咦，我睇下佢做咩先。喂，肥得滯咯！哎呀，跌低咗啊！呢個好睇喎。妹妹棘住我啫，得未啊？喂，冇咯喎，有冇味啊人？哋咪自己整緊啦，係咪？下邊呢粒咩就係妹？呢個咩啊？邊邊即係咩？掂啫，邊上面嗰個咩？上面嗰個泡㗎。仲煲緊啊！啊！我仲有聲啊！哦，滾咯喎！咁係咪應該撳掣佢先？唔係啊，擰啊，擰唔擰啊？嚇我唔知擰得未喎。擰佢就出嚟。係，開。嚇呢個開開啊！未得。係啊，有啊，係啊。哇，咁黑嘅！喂，又為咁黑㗎？請姐姐飲啊呢杯。喂，咁黑就話請姐姐飲。我哋加咗200ml水嘅喎，1:15喎，咖啡師話。而家驚黑得滯。唔係。哇，好香啊！你呢有咩豆啊？唔知喎。邊度㗎？唔知喎。喂，又話自己好。唔係人哋嗰啲活動，有啊仲有2包靚嘢啊，未試啊，一個有木唔知咩味。巴西啊？哦，冇咯。好似溝仲冇妹。有幾隻？哦，佢啱好一杯㗎。度咗水㗎嘛？冇啦，要熄掣啦。哇，好掂啊！嗯。哦。得。係咪我飲㗎？我俾你飲。你講翻拍。好，飲完杯咖啡之後咧，就喺度再一次多謝送咖啡機俾我嘅寶華啊！咁啊教我飲咖啡嘅多謝兩位朋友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飲完咖啡啲啊精神啲啦。咁有興趣覺得呢條片都好睇嘅，咁啊俾個訂閱，俾個支持，俾個 like 啊！
同埋 share，多謝大家。